好啦，睇下第22題啦。嗱，咁我哋就 mark 翻啲資料落去先啦，睇下題目。嗱，佢就話啦，AC 咧就係 diameter 嚟嘅，跟住啦，BE 都係 diameter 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即係講緊咧，中間呢一點咧，其實係個 centre 嚟嘅喎。咁我哋 mark mark 佢啦。嗱，跟住再 mark mark 啲角。嗱，角 ABE 咧係46度嚟嘅，mark 低先。跟住啦，角 DBE 下邊呢一隻咧係16度嚟嘅，好 mark 低佢。就問咧計一計嗰隻 mark 低嗰隻咧 APD 嗰個角係幾多度啦？嗱，如果你見到呢個係圓心咧，其實呢題都幾快嘅喎。嗱，圓心拉落嚟就係半徑啦，圓心拉落嚟都係半徑嚟噶嘛。咁所以其實呢個三角咧根本就係一個等腰三角。咁所以咧個底角係相等嘅喎。嗱，呢隻係46度嚟嘅。咁所以就好快啦。嗱，中間呢隻就減一減佢咧180度。咁所以呢個就係88度，即係呢邊92啦。咁所以呢隻都會計到嘅喎。嗱，呢隻咧就係72度嚟嘅，根據呢個三角。咁所以最後反埋過嚟咧，其實呢個就係108度。咁所以答案就係 boy 啦。